從天成路一開始咧嚟到呢邊啊，都係好多紙廠啊。當時去到明朝嘅時候啊，咁啊有好多廣東人、南番順人啦喺呢度開紙廠嘅。由天成路一路到紫航路都係嗱，呢個鐘數咧6點8個字啊，我個餐就到咗啦。咁呢一個餐咧總共係使咗我37蚊5毫嘅。嗱，雖然唔多嚇，啱先咧我點咗醬汁咧，雞皮有部分係好脆嘅，然之後配埋一白飯，哇，好正好正！嗱，呢度咧仲有另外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餅鋪啦嚇，即係如果唔係咁多人咧，我就會排隊去買嘅啦。不過排到咁咧，就真係冇乜必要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話說上個星期咧就帶大家去過海珠中路睇過嗰啲舊名啦，好多觀眾喺後台留言非常踴躍。咁咧，我今日又帶大家過嚟呢邊行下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就係官祿路啦。海珠中路咧同惠福路一帶啊，唔單止係唐宋時期啊繁芳啊嚇，到明清時期咧亦都係好繁。到咗民國初年嘅時候咧，好多海外僑商紛紛都喺度投資起大屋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咧呢度係會有好多好有嶺南特色嘅房屋嘅，譬如面前呢一棟啦，又或者面前呢一個萬雄新街啊。咁佢原名咧叫萬雄園嘅。咁喺呢度咧，全部都係呢啲好有民國風嘅建築物嚟嘅。而且咧，我啱啱喺條街上邊行啊，好多呢啲歷史建築嘅牌嘅。咁而且咧，不單如此，裏邊仲係有人喺度住緊嘅。嗱，官祿路咧其實就好短嘅，咁啊附近有紫航路、有詩書路啦嚇，等陣都會帶大家過去睇嘅。咁究竟官祿路呢度係點樣得名嘅咧？原來又有段古嘅喎。嗱，官祿路咧最初嘅名就叫官祿路，發音係一樣嘅。不過而家嘅官祿路咧，大家睇睇下，官就係觀察官啦，祿就係綠色嘅綠啦。但係以前咧，呢個字係官，係做官嘅官啦，祿就係俸祿嘅祿啊。咁但係咧，同其他廣州好多路名一樣啊，去到文化大革命嘅時候咧，亦都改咗名啦。不過暫時我覺得啊，去咗咁多路之中咧，官祿路改名咧係最有詩意嘅。即係上一集都同大家講過啦，改咩新豐路啊、向群路啊、詩書路，而呢一度咧亦都係改叫做官祿路，就係而家官祿路嘅名啦。即係起碼都有多少詩意啊！咁正因如此啊，去到80年代咧，其實佢冇重新改翻個名出嚟嘅，繼續沿用叫做官祿路。而且咧，我聽我屋企老人家講啊，喺70-80年代啦嚇，呢一度咧仲係夜市，仲早過西湖路夜市啊！夜市賣咩？梗係賣衫啦，咁啊梗係賣香港嗰啲時裝啦嚇。條路好旺嘅，但係只可惜人民路起咗條高架之後咧，咁自然就變得差啦，就轉晒過去西湖路嗰度開檔啦。至於我身後邊呢間咧，強烈建議大家嚟試一下嚇官祿茶居。我之前就帶大家嚟過一次嘅豬肚燒賣啊、豬潤燒賣啊，首推咯。不過咧嚟食之前就梗係要操 fit 啲先啦。睇下後邊啊，裏邊都好多後生仔喺度食嘢嘅。嗱，行過無遠嚇，經過啱啱嘅官祿茶居之後咧，我哋就轉咗入嚟詩書路啦。又考下大家詩書路個名點嚟啊？咁從字面嚟睇，梗係以前肯定係好多人喺度讀書啦，詩書啊嘛，有詩又有書，幾寫意。其實原來唔係嘅喎，原來咧呢個路名啊係嚟自於東南亞一個國家斯里蘭卡，斯里蘭卡又叫獅子國啦。當時係因為有好多斯里蘭卡商人喺度住啊，咁咧同其他我哋上次去過嘅光塔路一樣，都係繁芳嚟嘅。獅子喺阿拉伯語嘅譯音就係詩書啦。咁喺詩書路左邊呢條路翻出去咧，其實就係人民路嚟嘅啫。咁再往前少少咧，就有一個越秀區比較知名嘅學校24中學啦。至於我啱經過咗嘅咧，就係市婦幼醫院啊。大家應該都比較熟悉啦啩。不過咧，同大家行得外邊人民路嗰度比較多，喺後門咧反而就比較少。
嗱，如果話啱先我行嗰兩條路窄咧，嚟到而家呢個紫航路就更窄啦。咁紫航路個名點嚟咧？同啱先絲書路就唔同啦。字面紫航路，紫航路會唔會以前賣紙咧？係啊，冇錯，真係賣紙嘅。喺據說咧，去到宋朝嘅時代啊，呢度咧已經好多紙坊噶啦。咁啊，如果換咗依家嘅話講，叫做紙廠啦嚇。從天成路一開始咧嚟到呢邊啊，都係好多紙廠啊。當時去到明朝嘅時候啊，咁啊有好多廣東人、南番順人啊喺呢度開紙廠嘅。由天成路一路到紫航路都係㗎。咁啊，直到清朝嘅時候就最鼎盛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當時喺廣大路啊嗰度買好多書院嘅，呢度啲紙就要運過去嗰邊供應俾人哋用㗎嘛，係嘛？所以紫航路個名一路都冇變過，都係叫紫航路嘅，幾好彩啊嚇！咁甚至乎到清末民初嘅時候啊，咪有好多外來嘅紙湧入啦，咩美國啊、日本嗰啲咧。當時啊，都係喺度作為一個集散。古仔咧就同大家講完啦嚇。面前咧呢間餐廳咧，可惜我就唔係同老婆一齊嚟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一定會入去嘅。嗱，超級平啊！上次咪同大家講過嘅，有一次過年嘅時候咧，我哋經過呢度，俾個部長拉住入去嗰種咧，哇！呢個仲抵啊，9個9，8點鐘開始有嘅，全天天特價，天天特價即係咩意思？有好多茶樓咧，佢都係星期一就譬如話做沙包啊，星期二又做茶葉花生，佢唔係，係全部。不過當然啦，只可以點一次嘅啫嚇。星期六日都係冇嘅，一定要同個老婆嚟下先得。咁佢個茶市咧係一路可以做到2點鐘都有嘅喎，真係一定要嚟，哇幾吸引！紫航路37號至39號，甚至乎啊仲有呢啲小菜食啊，清蒸鱸魚，喂呢個魚幾靚喎，蒸上去38蚊條。真菌牛肉粒啦，18葱蓮藕煲，而呢個時節食蓮藕靚啊！哇，睇嚟搞到我流晒口水添。可惜我今日只有一個人啦。乜一個人啊食乜嘢啊？一個人就梗係去食碟頭飯啦。喺前邊差唔多去到中山六路嗰個方向咧，仲有一間已經開咗好多年。我唔敢講話早過牡丹樓啊嚇。但係真係喺我哋廣州人心目中咧，已經好有地位嘅一個快餐店啊！大西豪，冇錯。嗱，大西豪咧就好有性格嘅，夜晚就做到7點半嘅啫。依家6點半，我哋快啲過去啦。大家有冇去過大西豪啊？最好食係乜嘢？我係好中意食煎雞扒㗎。如果有睇我影片嘅觀眾都知道啦。咁咧，我從幾時開始中意食煎雞扒咧？就係因為大西豪，佢哋嗰個最出名叫咩名啊？梅子醬煎雞扒，哇，好食啊！同埋大西豪嗰啲飯咧都係好靚嘅，哇，搞到我嘴喐喐添。快啲行住，快啲行又睇下附近樓價啦，裏邊冇人係嘛？左上角啦，富邦大廈寫富邦大廈喺邊咧？720萬呢啲唔睇嘅，睇咗都冇用嘅。睇下啲平嘅嚇，大德路呢個嚇，大德路呢個3房1廳啊，150萬總價，36,000蚊一方嘅喎，幾好喎！嗱，而且仲有電梯添，43個平方啊！嗱，又或者呢個40100蚊方啊，惠福西路89萬嘅總價，45平方，房改房，但係冇電梯。咦，好似貴過大德路嗰間喎。上少少，六榕路啊嚇，六榕路呢個3房1廳，總價250萬，話到4萬1蚊方喎。62平方，房改房，冇電梯。呢度附近啲樓都冇乜電梯。再上嚟，紫航路啊，紫航路3房2廳，你睇呢個幾實用喎，唔使4萬蚊，唔使4萬蚊，41000蚊一方啊，66個平方，270萬。度近嗰啲樓價咧，即係好似我身後邊呢種咧，大概都係4萬鬆啲一個平方啊。睇下有咩食先啦嚇！呢個唔係主要餐牌嚟嘅，同埋我已經決定咗咧，就係嗰個楊梅汁
煎雞扒嘅。咁啊，其他菜都唔貴啊，欖角蒸鯇魚飯啊，哇！最中間嗰個21蚊一份，雲耳係鮮雲耳啊，鮮雲耳雞髀肉飯啊，18蚊嘅。咁呢啲淨係得飯同埋油菜嘅，就冇嘢飲嘅，咁都平啊，10零蚊個飯。廢話少講啦，入去點餐先。嗱，呢個鐘數咧6點8個字啊，我個餐就到咗啦。咁呢一個餐咧總共係使咗我37蚊5毫嘅。咁咧呢度係一個套餐嚟嘅，嘢飲你可以換湯，咁但係咧因為天氣炎熱，我就冇要到湯啦。咁至於如果你單點呢個餐咧係27蚊，下邊呢個盒咧係要加5毫子嘅。咁啊，如果3一魚三呢杯嘢咧就圍到係9蚊雞咯。餐廳裏邊咧其實都唔少人嘅喎，好多附近街坊嚟食嘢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差唔多到餐廳要收工嘅時間段啦，所以咧我啱啱入到嚟就發覺啦，好多街坊都係唔係好高興咁就走咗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多餐都冇啦，又或者落咗單啦，都冇嘢食啊。好，咁啊廢話少講啦，我試下個雞扒先，咁難搣嘅呢個。啱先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大西豪嘅飯咧係最靚嘅。咁啊，要從呢個角度睇埋佢啊，確實仲保持到啊，仲有堅持。至於你話其他有啲小節，可能真係未必跟得上㗎啦嚇，因為各種客觀原因、人手不足啊咁。但係啲飯咧都唔馬虎。嗱，老實講，至於個菜咧色水，我就真係唔係太喜歡。油水係夠嘅，但係咧似乎等咗一段時間，咁梗係啦，差唔多收市㗎啦嘛。至於我最期待咧，就梗係件雞扒啦。嗱，我食雞扒係要咁嘅。首先咧，你外皮係要煎得夠脆。睇下呢個部分，就好似呢度咁啦，係嘛？咁啊，第二呢一個雞扒下邊咧係仲有啲薯條喎。喺嗰個洋快餐啊，即係嗰啲牡丹樓仲未嚟嘅時候咧，有得食薯條咧好矜貴啊！我自己唔算話好熱衷一定要食到薯條嘅，但係有都好過癮嘅。因為我太耐冇嚟啦嚇，我都唔記得咗佢以前係咪有俾刀叉嘅，咁啊而家就梗係冇啦。另外第二個，我對雞扒要求咧好高啊！我好怕嗰啲雞扒咧，我好怕嗰啲雞扒咧，好似呢一部分咁啊，大部分都係一小嚿一小嚿一小嚿拼成嘅，然之後咧好容易就散開。呢度就肯定冇啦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只有呢一小部分咧係好似好容易散開，其實都唔會㗎嚇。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其他小節做得唔係太好，但係食物嘅出品都係有堅持，所以佢哋做得咁耐係有原因嘅。啲飯真係保住到啊！未食雞扒先食飯，真係值得嚟。淨係呢個飯都值怪唔得咁多街坊趨之若鶩咧。接落嚟就試試個雞扒啦。嗱，我睇下有冇一咬落脆卜卜嘅感覺嚇。嗱，啱先雞扒俾我咬咗啖啦。啱先可能部位問題咧，未算係好脆，呢件應該就好脆啦。咁啊，遺憾少少啦，佢唔係成件都係脆嘅。咁啊，因為始終唔係現煎嘅，現煎就會脆啲。不過即便如此啊，雞扒咧都唔會食得出有雪藏味，冇雪藏味就梗係嘅。但係咧冇雪藏味都冇醃料味，即係嗰種醃粉、梳打粉嗰種奇怪味道咧，佢係冇嘅，咁同埋啱先我食到嗰部分咧，可能因為太瘦啊雞髀，有啲咁多鞋但係相比之下，如果你話兩者取其一，喺咁到中間咁嘅固然好啦。太肥同埋鞋，我就寧願鞋少少好過，太肥咧好多人驚。咁另外佢哋下邊啲醬料啊，梅子醬啊，唔算話好甜㗎，我已經唔記得咗上一次食緊咩味道，因為太耐冇嚟過，有幾多年啦，幾廿年未嚟過啊！以前細個阿媽會帶我去大西豪食下飯，嗰陣就梗係唔覺得話好矜貴啦，係咪？梗係要阿媽帶去牡丹樓啦。後來食過一次佢哋嘅雞扒，咁就都愛上咗，因為始終咧唔同話嗰啲外國嘅快餐店，你唔係話好容易揾到大西豪嘅，因為啲快餐店最緊要咩就腳啫嘛。我啱先試過冇咁肥嗰邊啦，試下肥少少呢邊，睇下會唔會更爽口、更滑咧。咁同埋咧，啱先咪講過話，佢哋唔係話好多分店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嘅咧，未出現嗰啲咩團啊、咩剩啊嗰啲外賣之前咧，
甚至乎連都城嘅快送餐外賣送餐之前咧，佢大西豪已經經常會推出送餐嘅服務㗎啦。你打電話就會送嚟俾你㗎咯喎，咁咪方便好多咯。至於我就試下咁樣食啦，嗱，雖然唔多嚇，啱先咧我點咗醬汁咧，雞皮有部分係好脆嘅，然之後配埋一白飯，哇，好正好正！就係以前細個咧第一次食到大西豪雞髀飯、煎雞扒飯嘅味道啊！咁當然啦，如果時間再靚少少，嚟到個雞扒啱煎好咧，就更正咯。哇！呢杯檸檬茶咧睇上冇乜特別啊，即係都唔會話為咗賺你錢咧落好多冰啊嗰種喎，同埋咧唔甜嘅喎，全部都係茶，輕輕等咗2片檸檬落就算啦。我咧再試下呢件雞扒咧，應該係成個飯裏邊最好嘅一個部位啊！係咪脆波波嘅？哎呀，跌咗添，肯定係隻羹太細啦！啊，成啖執落口，最好食就係咁啦。Hello， 我哋食飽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我點評價咧？最令人期待嘅嘢係冇變過嘅，飯啦，飯真係非常之好，好得嚟咧，佢仲唔會係俾好少你嘅喎，份量好大，食到最尾咧，我仲食晒啲餸，啲飯都仲未食得晒添。第二就係嗰個雞扒，我嚟得嘅時間真係唔係好靚嘅，佢擺咗嗰度係有一段時間㗎啦。但係即使係咁咧，有啲冇浸住汁嘅地方咧，都係好脆嘅。咁啊，怪唔之得價賣到呢個價錢啦。嗱，呢度咧仲有另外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餅鋪啦嚇，即係如果唔係咁多人咧，我就會排隊去買㗎啦。不過排到咁咧，就真係冇乜必要咯。附近好多嘢食㗎，老城區就係有咁嘅魅力㗎啦。大家以為咁嘅結束㗎，其實未嘅。我仲會沿住呢個方向繼續同大家喺中山六路上邊行下嘅，因為咧我想去紀念堂嗰度啊，影一個延時嘅夜景啊。咁啊，沿住呢條路再帶大家行下，差唔多去到中央公園嗰陣咧，應該天就慢慢會黑㗎啦，應該會好靚嘅。我喺地鐵站隔離呢個郵局咧，我記得開咗好多年㗎喎。咁而家變咗郵政儲蓄銀行啊。以前我記得係郵局嚟嘅。咁啊，依家有冇做銀行咧？唔係，依家有冇做郵局咧？應該冇啦。嗱，嚟到呢個鐘數咧，7點幾啦，咁天色未黑嘅，咁該落班就落班，該翻屋企食飯啦。路上邊咧都幾多人㗎喎嚇，中山六路騎樓啊！今次我就行呢一邊啊，因為對面馬路咧，俾大家睇下，對面馬路咧好多騎樓都拆咗啦。咁至於呢邊咧，就梗係騎樓多啲啦。咁啊，騎樓呢邊有咩賣下衫啊，又有阿強酸菜魚啊，睇下咩價格先。琴晚咧同個老婆去食飯啊，個女都想食嗰啲咩小龍蝦嘅，幾錢啊？1斤49蚊。咁啊，睇嚟應該琴晚食嗰個牛肉會好啲啊！阿強酸菜魚。我仲有呢啲阿婆褲啦，啊8蚊條啊，13蚊、15蚊一條，襪啦6蚊一紮。當時起地鐵嘅時候咧，我係有經過呢一段嘅。咁啊，睇住佢拆嘅就真係，不過好彩啲呢邊就冇拆，拆係拆對面嘅啫，對面馬路嗰度啊。呢邊咧就仲保留到啲騎樓，因為當時咧我都有好多同學喺呢度住㗎，咁啊佢哋嗰啲舊屋咧都仲保留到咯。我記得咧有一個同學仲係回民嚟嘅，咁佢屋企係掛咗好多好有特色嘅畫啦嚇，咁啊而家佢已經冇喺呢度住㗎啦。咁有幸保留得到落嚟嘅餐飲店咧，除咗往前少少嘅惠愛雞之外咧，仲有呢個環境真係冇嘅惠西小食店啊，食麵嘅，好多街坊咧都係買嗰啲散裝麵喺度食嘅。查下價錢先嚇，鮮肉韭黃餃子係20蚊斤，20蚊斤都 OK 啊，餃子皮係7蚊。衛生麵話衛生拉麵啊，最下邊嗰度個名幾得意啊，仲好似減一價啲麵，真係
我原先係6蚊，而家係7蚊。只可惜咧，我成日叫我老婆嚟呢度食嘅，但係佢話咧坐呢啲地方食咧太熱啦，頂唔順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再嚟佢哋個雲吞麵啊招牌加碼大雲吞麵或者粉啦嚇。如果係早餐咧10蚊嘅，最大16嘅噃，咁啊真係抵食喎。環境咧就唔好奢望啊，三寶啊26蚊最貴。下次等天氣涼啲，我哋再嚟試下。當然，除咗雲吞麵，就梗係少唔到惠外雞啦。惠外雞都有飯食喎，兩肉一菜17蚊，最貴係燒排骨25蚊 ，OK 喎。配個湯加3蚊嘅。不過最吸引嘅梗係佢哋啲雞啦。之前食過一次㗎啦。點講咧？全熟嘅，係啊，全熟之中咧做得咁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梗係啦，惠外雞喎。中山路一段咧，好多呢啲小商品賣啊，賣下鞋啊，賣下嗰啲電器啊。我以前咧讀緊初中嘅時候，都成日嚟呢邊㗎。咁啊，當時梗係冇錢買啦，係咪？咁啊，都覺得好新奇啊！諗唔到過咗20幾年啦，仲有咁多鋪頭喺度。